Hello，歡迎嚟到又翻嚟。新地球事務所啊！我哋咧上集咧就談論過，即係節目尾嘅時候就講過話，我哋咪攞啲動物嘅原型，即係佢哋嘅 dream arc 嚟到討論一下，即係為什麼野豬事件或者公路撞死隻牛嘅事件，即係對我哋嚟講有啲乜嘢嘅衝擊，我哋有啲咩學習喺當中啦。咁嗯，咧引申到咧呢一個禮拜啱啱喺呢一個我哋會面前啦。我就同穆尼坦咧就做咗一個分享之夜，啊，咁個原因咧就係呢一個分享之夜係幾好玩嘅，咁佢就用塔羅牌噶嘛，我就用阿卡西記錄噶嘛，咁我哋就諗住有個玩法咧，就係任何人坐埋一齊咧都有個共時性喺度，咁我就希望咧大家帶住問題嚟到參與，然後就睇下抽中咩問題，咁個 intention 就係宇宙會讓我哋抽到即係最緊火嘅問題啦，即係而家今日一定要聽呢個噶啦，今日最適合聽呢個噶啦。無論係問個人定係問世界大事咧，理論上 get 到嘅答案咧，應該大家都啱用嘅咁。我哋過往玩過噶啦，咁個效果係好得意嘅，即係無論佢問到好 personal，即係 personal 到轉唔轉工咁，但係要聽嘅人咧係好多人都會啱聽嘅。咁所以每次我就好留意嗰個互動或者個能量係去到咩位置啦咁。咁啊，上個月我哋辦嘅時候咧，就好多人抽中一個 personal 嘅 bucket 嘅問題。咁即係我轉唔轉工啊？我份工應該點啊？點先揾到咁多錢啊？咁啊，類似係咁啦。咁咧，但係尋日咧就好得意喎，90成嘅問題咧都係世界觀啦、宇宙觀，即係我逼大家一定要一條大一條窄嘅問題啦，即係可以咁講啦。咁啊，尋日就全部都抽到好世界嘅問題。但係有趣嘅地方咧，就係由嗰啲提問入邊咧，唔知點解咧，好似好肉緊咁，即係你知有陣時開始做阿卡西記錄，有啲位係突然間嘭嘭聲，就好多嘢要講，講得好急，好大聲咁樣，亦都即係重複又講咁樣。咁所以我就想由即係尋晚一啲可能收集到嘅信息，我覺得仲記得又好有用去分享啦。其中一個咧係好得意嘅，就係有人問咧咩外星人啊，就嚟嚟啦，佢會為人類帶嚟轉機咧咁樣，跟住答案就係唔會為人類帶嚟轉機，咁點解咧？因為轉機唔係因為佢哋而你要有轉機，而係當時咧用咗一個 keyboard 去做比喻，就係有啲掣咧就係人口嚟噶，keyboard 人口，有啲掣咧撳嚟撳去咧都塞晒餅碎啊、蛋糕碎啊，撳唔到啊。咁但係個 keyboard 其他掣冇事嘛，有啲掣冇用嘅話咧，你其實你唔理咯，嗰啲掣你不嬲唔用，即係我唔知嗰啲咩誒 option 掣啊，嗰啲唔知 F 幾，你有一世都唔用噶嘛。咁你係會有得嗰啲掣唔喐噶，但係個問題係個 keyboard 有事啦，其中有啲掣係 suppose 成個 keyboard 要反轉嚟清，好鬼核突㗎，但係你要清 until 成個 keyboard 用得翻嘛，咁所以我就話個答案就係個轉機並不是外星人帶嚟啦，但如果你要期待，因為譬如外星一啲東西揭露而對你有影響咧，麻煩你要知道啦，你開始要認為自己係可以透過呢件事咧去接收更多嘅資訊或智慧，去啟動一啲你自己都唔知自己做到嘅嘢，類似係咁啦。咁我哋尋日就發現咧，討論呢啲嘅時候咧，就會牽涉到好多關於嗰個人人生在世，我哋所謂嘅談論使命感啊，定係所謂我哋為日常生活煩惱嘅嘢，其實係咪咁重要咧？咁所以跟住落嚟，我覺得可能係今集入面就有好多我哋嘅分享可以透過尋日收集到嘅嘢咧，就去回饋翻俾所有有份聽嘅人啊。咁我哋如何開啊？我覺得咧可以由頭先你哋講過啦，因為我哋人誒、有一個狀況就係尋日咧係再而三同大家講啦，你唔好喺度同我問一啲好似你好 ready to，譬如身心靈大躍進咁，你個靈性好想發展，你唔好喺度同我聽完之後，你第二日翻到去同人食晏就停留喺講緊份工點點點啊，講緊隔離個部門個 queenie 點點點啊，講緊個秘書又唔知乜啊咁，即係你唔好同我彈翻去你日常嘅瑣事煩惱入邊。嗯，because 嗰樣嘢唔係你生命嘅重點，又唔係你嘅全部。
咁所以我而家有個角度就係覺得，喂，會唔會係去到呢個時代，可唔可以大家關心嘅嘢係大啲、闊啲，而你亦都深信你係可以做多啲，或者諗多啲，或者闊啲，唔係淨係而家嘅自己咧咁。嗯 Bashar 咧，咪成日都講咧，我哋其實都要好清晰，即係佢講咗好多次，已經唔同嘅presentation，唔同嘅 channel 都有講。其實我哋係靈魂，我哋而家用個肉身，只不過係食咗個靈魂，都唔知幾多個 percent，好少㗎咋。即係你當我哋個身體係係 base，係一個界面。其實大家都知咩係界面，你只要用個手機，你就知嗰個係一個界面，你個 app 都係一個界面。OK，我哋人體只不過係一個界面，係我哋嘅靈魂去參與地球呢一個生命歷程，或者喺呢一度個遊樂場，甚至喺呢一個嘅setting 底下嘅一個界面嚟嘅咋。但係阿 Bashar 都有講嘅就係咧，我哋呢個界面裝住我哋個靈魂得幾個 percent 嘅咋。而咁當然啦，大家都會問嘅，喂，咁 the rest of 我喺邊度咧？因為 the rest of 你當你個靈魂啦，整體你個 soul 啦，好大嚿㗎。因為啱啱你咪同我我哋咪前都有個討論，因為我都想知琴晚去 download 咗啲咩 message，收到咩信息啊嘛。咪有同我講話，其實根本靈魂就好大，但係我哋而家用呢個我就用得好少咯。我哋用係啊，呢個咧其實係尋晚嘅直頭係咧終極嘅 wrap up，即係完一晚嘅時候咧，嗰個 message 咧就係同大家講咧，你嘅生命咧係可大可小嘅。咩叫可大咧？就係靈魂觀，你嘅靈魂係非常之無限宏大，有好多嘢可以做，有好多 possibility。所以你去想像自己生命嘅時候，麻煩你想像更加闊。更加多可能性，咩都可以試，咩都可以做，咩都可以體驗。咁呢個係可大個 part。咁咩叫可小咧？可小個 part 就係你今日嘅身份，無論你係人哋個老母啊，定係人哋個老婆啊，定係人哋個下屬啊，定係人哋個新抱啊，人哋個家姐、人哋個妹咧，全部都唔關事。即係可小嘅部分就係個肉身能夠承載嘅嘢係短暫而可能係唔完美，或者佢亦都唔定義你嘅全部，佢更加唔定義你嘅靈魂係嘅完整性。That's why 唔好擺咁多重點喺嗰啲日常度，即係嗰句説話直頭係勸大家咧，你唔好同我變翻做日常嘅星斗市民啦，因為唔係星斗市民啊，即係星斗市民做咩啊？就喺度格價，個米貴咗幾多啊？個柴米油鹽啊，擔心呢樣嗰樣啊，但係嗰啲，但係你唔係星斗市民，因為你揀咗今晚嚟聽呢啲嘅時候，你就唔係星斗市民㗎啦。即係所以麻煩你以靈魂嘅宏觀去睇你自己，你就發現你好多嘢想做，好多嘢想試，亦都有好多嘢有勇氣就做啦咁樣。咁所以你唔好同我彈翻轉頭變翻平民百姓咁樣。咁所以個係 wrap up 個 message，其實我講完之後咧，我自己都覺得好好笑，因為我甚至有分享就係譬如咧，我去行山咁樣咧，有一次去行山好。又凍又唔舒服，飢寒交迫，覺得自己會死喺個北歐嗰度啦。跟住我當時嘅心諗就係，如果我着晒啲防水風褸保暖，但我死喺度咧，我100年都唔腐化，我咪唔可以回歸成為肥料，我就成為一個垃圾。但我唔係肥料，即係我唔可以滋養大地，我又唔可以俾動物食咗我去滋養佢生命，但我就一嚿垃圾。跟住我好擔心死之前我仲除唔除得切啲衫咧咁，即係我當時係咁諗，因為。肉身係是但啦，但係個靈魂 can do something more 啊嘛，所以我就尋日嘅分享係去到呢一度啦，即係唔好搞到自己好似做緊一啲真係好鬼羊群，我就即係只不過係一嚿羊群其中一羊，咁所以我擔心廁紙買唔買到啊嘛，唔係咁咯。所以我啱啱你咁樣講咧，我覺得嗱，我哋需唔需要擔心廁紙買唔買到？咁你唔需要擔心，你去買咪得咯。同埋唔好俾人嚇你話會買唔到。因為我琴日都聽到一隻 case，傾偈嘅途中，咁佢話啊，佢會有啲嘢好擔心，跟住我就即係好擔心定一啲唔知會唔會發生嘅嘢。我話你點解需要擔心咧？我話你呢刻去做咪唔需要擔心咯。即係如果大家真係咁多嘢嚟緊啊，即係當然咧，今年或者下年資源上嘅分配，的確有啲嘅全球嘅議程係的確係需要被重整嘅。
即係我嗰日唔知睇 Instagram 邊個 post，其實地球而家 consume 緊地球可以承受嘅1.7倍嘅資源，即係話哦係啊，即係大家係好 over consume，或者我哋而家去使用資源嘅方式係完全冇一個 sustainable，即係地球又要 sustain 啦，我哋嘅生活又要 sustain 啦，同時所有物種都要 sustain 啦，即係我哋冇呢條 equation，條 equation 而家好唔 balance 嘅。咁所以呢2年的確係會有好多資源上嘅重置啦、重整啦。咁當然背後重置同重整嘅途中，咁你梗有一堆人本身係既得利益者咁繼續操控啦，而家都發生緊㗎。即係啲油價各樣嘢好貴啊，因為好多唔同嘅 reason 啊，呢啲嘢係的確發生緊嘅。咁所以呢樣嘢係咪會影響廁紙價格咧？又的確係會嘅喎。跟住我同嗰個朋友仔講，我話，但係佢係諗緊幾十年後，佢有冇屋住？我話點解你會諗幾十年後你有冇屋住咧？你係都諗下你下年有冇屋住啦？點解要擔心一個幾十年後嘅嘢咧？我話如果你真係要 concern，不如 concern 呢2年，我話會直接啲咧。但係人就係咁樣樣㗎啦，好多時係投射緊好多好遠嘅嘢啊，同當下切身冇關啊。咁其中一樣嘢其實翻返去咪諗到自己好細咯。因為好多點解個世界會係咁，我有時都會諗嘅就係大家都諗到自己好細啊。即係 OK 個城市嘅嘢，哇太大啦，唉我冇辦法去處理㗎啦。啊個地球咁多嘢發生，啊我冇辦法去處理㗎啦。但係如果你當你自己一個星斗市民，好似話啱啱咁講咯，你就只會係有呢個諗法，我冇權參與，我無力推動改變，同埋有幾十億嘅人、幾十億人嘅時光，我點樣樣去推動？即係大家就會以呢個 mindset 去出發。咁我哋可以淨係，所以點解要 focus 翻啊邊個秘書啊，跟住啊隔離嘅 department 啊，啊個老細今日點啊？咁啊，唯有 focus 呢啲咯，呢啲係可掌控，可以去自己已知嘅範圍，其他好無力啊嘛。所以啱啱話你嗰個，我覺得個 message 係一個好重要嘅提醒。We are not that small。每個人如果參與少少，其實推動嘅都好犀利。我攞個 example，嗰陣時都有人講咧，話啲大國啦，因為好多億人噶嘛，一人攞1蚊出嚟啊，你間公司都唔得掂啊。咁即係話係㗎，但係就係人人都唔攞個1蚊啊。嗱，咪就係咁咯。嗱呢樣嘢，that's the key question。因為我最近都有 follow 一啲咧，真係講緊點樣樣去好 sustainable 去做 consumption。即係我哋買嘢其實唔需要買到好似而家咁啊，即係可以買質唔係買量，或者我哋買嘅嘢係可以天然買嘅嘢係對地球個損害冇咁大。我哋好多 option 可以揀噶嘛。個 message keep 住都係睇到嘅就係，你有冇睇少你 spend 嗰啲錢啊？你 spend 嗰啲錢先係其實最大嘅 voting power。人人都個月都要 spend 錢㗎啦，我唔理你係你買2餸飯又好，又或者你要去邊一個唔知咩街度買米又好，但係你點樣揀嗰個就係你點樣用緊你嘅權利咯。所以錢其實係一種權利嚟嘅，不過好多人睇唔到啫嘛。既然個個月有錢經過我哋手，咁即係話我哋都有權利啦。先唔好講嗰啲咩1%嗰班人操控住地球一半，喂咁我哋全部 the rest of us 都攞住另一半啦，即係大家要睇到條 equation。所以我好認同你就係我哋唔係咁細咯。咁仲有啲咩講咗？琴晚肯定唔止咁少啦。誒，我咧仲有一個位置咧，就有人問咧，其實就係都係問咗啲使命係啲咩啦，即係可能覺得自己份工唔知點點點，咁又點實現我嘅使命咁樣啦。咁個 message 都好正嘅，就係咧個使命感從來唔關於你做緊乜，或者你份工，即係你個崗位、你個職責。即係你可以話我係醫生，所以好有使命感；我係護士，好有使命感。但係使命感同你係 part of it，可能來自你嘅職業。但係個使命感 suppose 係你自身嘅，即係你本人可以好有使命感，於是你成個生命就係以使命感帶領你去做好多嘢，而嗰樣嘢可以有好多身份嘅。咁你份工咧只係 part of 使用緊你使命感，啱用就用，唔啱用就唔使用。即係你可以做看更，但係你冇使命感，咁你咪唔好咁有使命感咯，冇問題。但係如果你做看更，但係你好盡責，好有使命感都得，但係你要知道個使命感唔係跟份工，係跟你自己。咁我唔知邊個問嘅，但我 feel like 可能大家聽完好舒服，因為我收到啲 feedback 就係話，即係可能當頭棒喝，唔使諗咁多，即係因為實在係咁啊！因為我本身對於自己生命好有使命感，或者我好知自己要去邊，好知自己份人係點咧。其實我冇乜嘢好擔心，或者冇乜嘢好驚，因為我好 honest to 自己，我好坦誠理解我自己嘛。但如果我扣使命感落份工度，你咪會覺得
我好有使命感做呢份工，但係個制度點點點令到我綁手綁腳咁，你又會好多呢啲鬼故講噶嘛。咁所以嗰個另一個好大嘅題目就係使命感係你嘅，同份工冇關，同個崗位冇關，同個身份都冇關。我今朝同老師傾偈，佢講呢啲叫做我哋個人嘅 qualities，我哋個人嘅素質。個人嘅素質的確係同我哋啲身份冇乜關係嘅，但係同我哋點樣用啲身份好有關係咯。嗯，即係你啱啱就算講康間，即係你啱啱講到，如果個康間好盡責咧，佢過年一定好勁，收利是收得好勁，或者平日肯定好多人幫係佢。即係我如果個康間係好嘅話，我真係會記掛住佢啊！有啲乜嘢我可以幫佢做翻，一係好似 part of 有人守護緊我啊嘛。我覺得呢啲嘢係冇錯佢啊嘛，所以我哋帶啲乜嘢入去每一段 relationship，好自然我哋會收啲乜嘢。係阿 Stephen 係列咗一個如果要協助大家理解啱啱我同埋你所分享嘅嘢咧，阿 Stephen 係準備咗一個 scale 俾大家嘅，因為佢好好嘅，佢想協助大家知道啊，咁即係點啊？你哋講啲嘢好似好闊咁喎，咁我究竟點樣知我點樣行到邊咧？咁阿 Stephen 就將呢啲嘢數據化咗啦。咁當然啦，係借助大家好喜愛嘅 Dan Code 啦。重新啦，係 DAN space KOE，大家有興趣可以上去 search 嘅。交個時間俾先。係啦，咁啊，係啦，前幾個月都有講過提過呢個人啦，即係1.7億嘅閱讀率啦。咁啊，跟住之後我開始煲佢啲嘢啦，咁啊自己整一啲 notes，所以都仲未可以揼起個 workshop。咁啊，可以當今日有少少頭炮啦。咁啊，因為全部都 cover 咗頭先阿 Eve 你同阿瑪麗講嗰啲嘢，包括瑪麗頭先咪話，其實唔需要諗到自己咁細。或者 Action File 爆咗之後，其實大家都知道有一班人，個1% 人啦，係唔使俾個名佢嘅。總之1% 人其實就用好多唔同嘅方法，讓我哋覺得我哋自己係好渺小。咁亦都橫跨到頭先話你哋講話啊，好多人去問使命嗰樣嘢，而啱啱你嗰個即係收到嗰個 message，其實亦都係同我今年即係喺即係 Gene Keys 嗰個 program 啦，其實都係講同一樣嘢啫嘛。即係唔需要綁死，佢唔係一個捆綁式嘅一個即係使命等於份工，佢可以係。咁我哋好幸運，我同阿 Eve 係。咁但係可以唔係咁，係啦。咁你行下嘅時候，你所以個天咪可能會抌另一份工去到你面前，令到你更加讓你嘅使命感係可以喺嗰個土壤上邊去展現出嚟。咁而去到講使命感，亦都陣間嗰個叫個框架啦，即係其實個框架都唔係嚟自 Dan Cole 嘅，不過 Dan Cole 佢即係冚唪唥有好多唔同，可能哲學家、心理學家、諸如此類，咁亦都我覺得 for 我哋普羅大眾係比較容易知而家喺邊同可以去邊。咁呢個從來所有 framework 同 model，我覺得好用嘅地方就係喺我世界人咧，就係我搞清楚而家我喺邊個站。我想去邊個站，然之後我選擇乜嘢交通工具，或者仲有幾多個站就到啦，就係一件咁嘅事嚟嘅。咁佢簡單嚟講，呢個我哋叫做 Human 3.0啦。咁亦都要同我哋即係叫做新地球事務所啦，或者 New Earth Group，我哋一路都好想去講多啲、分享多啲有關即係意識呢個字啦，係啦。咁啊，所以大家可以咁樣理解就係靈魂有個肉身。嚟到地球，我哋要玩遊戲，要經驗，要進化咧。咁簡單嚟講，如果用呢個 framework 嘅話咧，就3級嘅，就好似打機咁樣，有 easy、有 medium、有 hard，係啦。咁一路升呢上去。咁所以大家可以問，咁我喺邊級啊？咁樣樣，咁你好得意喎！你見到幅圖咧，都 gen 得幾好嘅。你見下邊咧就實滴滴嘅，即係1.0嘅時間，係啦。咁跟住啲嘢就開始半透明啦，好似有啲水晶咁啦，跟住去到頂嘅時候有光啦。我幾中意呢個 visual。咁1.0係咩咧？1.0就叫做順從者或者從眾者 conformist， 即係個世界話咩咪咩咯，權威話咩係咩咯，個系統話咩係咩咯，間公司個文化佢話咩咪咩咯，咁我咪照跟咯，係啦，即係我新年要拜年啦，好啦，咁我照跟咯。我聖誕要食聖誕大餐啊，好啦，我照跟啦。情人節有啲人買花，咁我照跟。咁你問我咧，我覺得有少少呢個狀態咧，有少少行屍走肉嘅，好 robot 嘅，即係你冇乜個體想法噶嘛。總之大圍話咩咪咩啦。咁有少少大家一定聽過呢個字就叫嗰啲咩羊群心理咁樣，係咪？我打風就一定要去買膠紙咁。哦，好啦，咁去買膠紙啦，去搶嘢就去搶嘢啦。OK，
咁但1.0簡單係咁咯。咁2.0咧，開始你見到有個叫個體主義，即係開始有少少獨立思考能力啦，就唔係新手黨啦，唔係等位噶啦，你會自己主動開始你人有個 motivation， 有個動力去做得好啲。咁我好相信，譬如你琴日即係嗰個活動啦，你同莫尼坦嗰個啲問題，如果係開始問唔係咁自己嘅，即係問多啲個世界點樣樣啊，我同個世界嘅關係嗰啲咧，其實開始都掂到少少2.0呢個階段噶啦，已經係啦。咁第3.0就已經係另外一個層次，我哋陣間再講。嗱，咁啊俾啲圖畫大家望下先啦。咁啊，你望到圖畫咪知。咁咪1.0嘅咪就係有少少捆綁式嘅咯，即係你鎖鏈鎖住。絕大部分人都喺呢個狀態，基本上喺地球。但係個安全感係來自遵從傳統，生活模式係完成人哋指派嘅作業頂你嘅啫。跟住，因為我今朝真係諗緊呢個世界唔係得黑同白噶嘛，個光譜咁闊，即係呢句説話就我今朝喺個頭腦度爆出嚟，因為一啲事情啊。好啦，事業就係工作是為咗生存的必要之惡，即係唔啱都要做，唔妥都要服從，唔認同都要執行，即係叫你揸啲槍就去懟冧野豬一家8口，你又唔問下點解唔係你阿頭自己去做喎？你又真係揸住支槍落去射，我真係覺得真係發瘟。係啦，即係打仗啫嘛，打仗點解唔係你？喂，你兩個自己打啦，國家元首打啊嘛，我覺得係咪？即係上擂台咁啊，我去打條命我黐線㗎咁啊！你呢個例子好好，呢個例子你完全我由細至大都係咁諗啊！我由細至大都係咁諗，但係個問題係有陣時，因為被 train 出即係話為國捐軀，即係話國家服務係至高嘅榮譽。你都黐線，個榮譽唔係我 celebrate 我生命，而係我幫你去打仗，然後我死，你都跟住我老豆老母好傷心，你哋都黐線。但係呢個世界仲未醒咯，就係仲係會有好大部分人仲係 buy 緊呢樣嘢。咪所以1.0咯，1.0就係咁樣噶啦。咁大家要問下自己，而家係喺1.0裏邊啦，定1.1定1.2啊？嗱，如果1.0咧，有啲人都會有呢啲諗法嘅，即係阿爸阿媽叫我做嘅，我一定要做。哦，係啊，上司叫我做嘅，我一定要服從咯。就算我裏面唔想，我都要服從咯。即係呢個係一個好強烈嘅 mindset。因為我做諮詢嘅時間都聽過好多次，但係父母一定要我咁樣做。咁父母一定要你咁樣做，同你個人想唔想可以係兩個版本嚟噶嘛？即係呢個就係我哋所有好多傳統啊、框架啊，都係值得我哋去重新去想像係咪真實嘅。但係如果嗰個人係好確切係覺得呢樣嘢係佢人生100%，即係阿媽真係講到明佢係要傳宗接代，咁所以佢跟住就傳宗接代，佢冇自己嘅諗法嘅話咧，咁佢就真係1.0咯，冇問題㗎。即係首先我哋都要重申啦，我哋3個對於每一個人喺邊度 is all good，呢個只不過係一個 consciousness 嘅 journey， 大家嚟。因為我哋都曾經喺嗰度㗎嘛。係啊，梗係啦，旅程嚟噶嘛，旅程嚟噶嘛，係啊，就算 stay 喺嗰度都係冇問題。係啊，係啊，我背景咧，咪係帕迪頓家族名門尹氏大宅咁樣啦。即係我近排我好似人哋出咗好耐啦，hit 咗好耐啦，但我而家先睇。咁 Bridgerton 入邊咧，大量呢啲嘢，即係嗰陣時係好封建噶嘛。係。即係好似人就你去到幾多歲你就一定要出嚟社交，社交就係咩啊？揾個如意郎君咁啊，女仔就要點嫁得點好，男仔咧就要點樣去攞人哋有嫁妝，咁你就門當戶對，咁你個家族嘅名譽就得以保存啊。但係 Bridgerton 入邊就好多有挑戰呢啲咁嘅傳統嘅嘢，我都好佩服嘅。即係我一路睇一路諗，哇！如果喺嗰個年代出世，快啲死，快啲投胎啦，好痛苦啊咁啊，因為好慘好辛苦，即係啦。但係咧都係旅程咯，即係整鬼你原來你仲係喺 level 1.0，咁我覺得睇得呢個 channel，而你引到我哋而家都幾廿分鐘，你都仲聽緊，你都唔係1.0㗎啦。你可能個肉身係好1.0，但係你個想法已經唔係1.0啦。咁麻煩 invite 你個肉身同埋鞭策你個肉身移開少少，離開1.0啦，應該咁樣去理解嘅。太好啦！咁我哋要講下2.0啦喎，要。好。2.0嘅 key point 我覺得都好正。係啊，嗱咁啊1.0大家見到個圖畫就係一個真係鎖死咗，鎖埋落條頸度啦。咁2.0開始嚟啦，我覺得2.0正嘅地方亦都係我自己覺得係由2020即係6年前你當 Covid 開波之後，社會裏邊好多動盪，好多變化，人開始醒咧，就發覺喂唔係喎，唔對路喎。
咁就會有衝擊㗎啦。一係就份工衝擊你，一係你可能有啲財務嘅危機衝擊你，一係個婚姻或者你嘅感情生活衝擊你，或者健康衝擊你。咁衝衝下你入去呢個靈魂暗夜就開始其實會 trigger 到，因為你發覺咦用固有嘅方式你解決唔到目前眼下嘅問題嘅時候，就有少少谷你要諗一諗，喂，我係咪再用呢種方式去做人或者去 handle 事先？OK，咁我另外一個情況你唔好呢個阻住，我覺得係你要逐個 point 講，因為呢個好大家一聽嗰句説話，可能即刻反思到自己人生係咪經歷緊呢啲嘢喎。咪係咯，第一個 point 咪就係個 life crisis 其實係有作用嘅咯。你講緊我哋應該要講仔細少少，哦，譬如我係啊係啊，即係譬如有啲人咧就係、譬如佢開始會，我覺得會做諮詢啊、問嘢啊，覺得哇我好 stuck 㗎。其實嗰啲人喺咩位置？就係、佢已經有觸發點，係啊，令佢去諗。首先呢個 point 啦，規則無法解決人生危機，即係我當原來我係周身唔自在，覺得個人已經好塞辣，但係任何市面上你揾到嘅所有嘢都解答唔到你嘅問題。即係譬如好似當天我去教堂，我都覺得你 answer 唔到我嘅疑問啊！你係咁揭聖經都冇辦法解答到我啊嘛！咁所以規則無法解決人生一啲嘢嘅時候，你會開始即係唔該你停一停諗一諗啦。第二就係呢個好笑，被信任嘅權威背叛。喂，而家咪發生我諗好有係咯，好有共鳴啦，係嘛？即係老點你呢樣嗰樣咁，跟住你就心諗搞乜嘢？即係你 OK 你管我就俾你管我，但係你對我唔好咁呢啲喎，我覺得係好呢個被信任嘅權威背叛。權威可以係你公司、你老細、你父係啊，母、你係啊，嘅長輩、你個社會乜都得。跟住第三仲好笑，即使順從，仍然持續受苦。呢個真呢個真係好有 feel 喎！即係我已經唔出聲噶啦，我已經你講就做噶啦，我日子冇好過到咯，好正啊呢個！係呢係一去二，所以亦都即係我諗我做諮詢，阿 Eve 做諮詢或者你做諮詢，我自己覺得啊，好多都真係由1.0去2.0嘅。但我想講咧係，我哋要重組句子啊，因為係從所以持續受苦啊，其實係我即使順從，所以唔係持續受苦。因為順從所以持續受苦。如果去到信任，啊，係係喎。盲目信任，所以被權威背叛。但係盲目或其實亦都等於天真。但係當好多即好多數據、好多證據擺出嚟嘅時間，如果都係盲目咁去信，嗰啲就係唔想去睇咯。因為好多嗯，嘢已經係揭晒出嚟，我哋唔係2020啱啱開波嗰陣啊嘛，而家所有嘢都有好多國家都澳洲又好，美國又好，已經出埋聽證，係唔知幾多場嘅聽證會，都係講緊同一件事啲數據。錢都賠埋啦。已經錢都賠埋啦。咁當然啦，亞洲好似聽唔到啦，或者冇乜媒體報導嘅時間啦。但係如果有心去揾嘅，一定揾到咯。所以啱啱嗰3個 point 係一個 sequence 嚟㗎。咁嗱，呢啲係觸發點啦。因為觸發點就因為我嗰日都預咗個 client，佢長期都係用即好正常，有長期唔舒服，咁某啲嘅體系就會俾一粒藥你。咁佢食咗好多年，跟住我就問佢。咁你有冇諗過唔食？嚇、我冇諗過喎。跟住我就好 shock 咯。即係有時因為你太喺一個體系好裡面，太喺一個體系入邊好耐，你慣咗嗰樣嘢，你真係唔會諗外在嘅嘢嘅喎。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喺呢一刻真係多聽、多打開隻耳，同埋當啲新嘢嘅嘢嚟嘅時間，抱住一個好開放嘅態度。因為而家好多新嘅資訊彈緊出嚟，即係尤其是今年。有冇補充啊，先生？冇啊，個補充咪就係，如果你嗰個即係叫個案冇諗過嘅話，其實咪又係翻返去1.0咯。係啊。一個制度話你要食嗰粒嘢去保持你喺身體某個狀態，咁你冇諗過唔食，或者冇諗過有冇其他嘅選項嘅時候，其實咪1.0咯。但係呢樣嘢係好常見嘅，但係我要你講埋2.0、3.0先，即係2.0、3.0係我哋想去嘅地方嘛。哦，OK 好，咁啦，好，咁啊講翻由1.0去到2.0中間個關鍵句語嘅，
係啦，就係當你停止接受呢啲外來加諸喺你身上，而你都覺得唔對路，或者你唔 feel good 嘅話，你先開始會諗選擇，就好似個圖畫咁樣，你先至可以喺個鎖鏈開始叫鬆綁啊要，嗯，因為你冇咗呢一個意願，我想鬆綁嘅話，其實係去唔到2.0。Of course，所係啊，有嘢都係 free will，真係。係啊，呢個就係喺個遊戲規則裏邊已經有 free will 呢個元素咯。好，咁啊2.0就開始就唔做豬，唔做羊，唔做即係普羅大眾啦，所以學埋話差唔做星斗市民啦。咁我開始有個信念就係第一句啦，即係內在權威啦。咁雖然 human design 都有 human design 嘅內在權威，但係呢個講嘅內在權威就係我開始會創造我想行嗰條路。咁所以就係我諗阿嫲你又好，阿 Eva 好，我自己做先就係其實我可唔可以轉行咧？我適唔適合轉做即係個 slasher 咧？我適唔適合開始自己嘅一啲可能生意啊、計劃等等嘅嘢咧？即係有個叫 second path 等等嘅嘢，就開始會希望醖釀呢啲想法先啦。我覺得係啦，創造路徑唔係淨係局限於喺工作。咁梗係嗰啦。日唔知碌到有套日劇，即係講日本早年代點樣樣去睇女性，即係佢哋好多即係亞洲社區好多就係、啊你幾多歲要結婚嗰啲嘢噶嘛。咁有啲人係好清晰啊，選擇知道婚姻唔係佢，就算我哋揀一啲唔同形式嘅關係嘅可能性，我都覺得嗰啲係開創㗎，即係未必淨係咁局限於係齋，即係我覺得好多嘅生活模式嘅可能性咯。所以我想啱啱你講好多工作上，我就想講埋啊關係啦，我哋點樣管理自己生命啦，唔一定要跟傳統㗎嘛，即係呢個都係開創一啲新嘅 path 咯。哦，多 Yeah. 謝係啊，好同埋因為我早排有條片咧，好得意嘅 IG 睇到，咁個女人個比喻咧就係話佢去餐廳食嘢，咁啊有餐牌啦，係咪？咁佢餐牌跟餐牌叫完之後咧，隔離台食緊 pizza，另一邊食緊意大利粉，跟住佢就問人餐牌冇嘅喎咁，咁佢話點解你會跟餐牌叫咁？又係喎，咩叫跟餐牌叫咧咁？咁於是佢就嘗試跟人叫，就話我都想食意粉喎咁，跟住個宇宙一個 waiter 繼續俾佢原本叫緊嘅即係咩薯條佢咁，咁佢就話，但係原來我試過啦，我想嘗試叫意大利粉，但係佢都仲係俾薯條我咁。咁嗰件事係首先第一樣嘢，好似頭先你講 free will 啦，我哋係忘記咗呢樣嘢。有陣時你唔叫咧，鬼知你要咩？咁所以你要呢個係關於 Archangel，即係好多大天使嘅嗰種協助或者個宇宙嘅介唔介入都係你唔講，佢鬼知可以介入你咩？即係佢鬼知可以嚟幫拖咩？你都冇問咁樣，好簡單係咁啦。咁所以個 free will 係好重要啦。第二就係頭先 Stephen 嗰張圖講緊嗰種，即係我開始創作我路徑就係你唔跟餐牌叫嘢咯。你唔一定要喺超市要揾你要買嘅嘢咯，唔啱使咁咪自己溝到有嗰樣嘢係出嚟用。啱啊。你可以繼續啊，志文。好。好啦，跟住第二個 point 啦。第二個 point 就我自己好多 client 都係啦，即係開始要留意或者開始會做啲功夫優化自己嘅身體。即係之前都有講過一啲即係外國，而家都少人講噶啦。都曾經前幾年都有講，即係所謂叫 biohacking，就係你用好多你當咩睡眠戒指啊、某啲錶啊、諸如此類等等啊。即係我哋自己可能用 Timeweaver 啊、BTL 唔同嘅儀器去量度到你而家身體嘅狀態，或者你嘅身心狀態變，然之後去做一啲嘢去進行優化。做嗰啲嘢可以係睇中醫，可以係針灸，可以係早飯，可以係飲翻多啲水，諸如此類。係啦，咁呢個都係2.0嘅人啲。你當一個 mindset，因為去到2.0嘅時候，你知你有目標你做嘢嘅時候，你要知你唔想再處於喺一個叫無心及無力嘅狀態啊嘛。因為你開始有心啊嘛，你想做嗰啲嘢，你想追求嗰種叫做卓越啊、成就啊、滿足感嘅時候，你亦都知道，咦唔係又但我副計跟唔到喎，即係學埋你話齋，你要帶埋副計先得噶嘛，你唔帶副計，其實都去唔到2.0噶嘛。咁所以2.0嘅特徵就係你開始唔多唔少，你用翻一個古老嘅講法，你咪叫養生咯。即係你真係會開始去 take care 自己嘅身體咯，係啦。咁呢個都係啲2.0嘅特徵啦。咁另外啦，我諗香港都係啦，即係以金錢作為嗰個 scoreboard，追求財務獨立、自由呢啲，我諗阿卡超都問好多人問過你唔少咧，都笑到咁啦，係啦。咁2.0都仲會喺呢個層次嘅，用你戶口有幾多錢，
你有幾多資產值，幾多層樓，幾多車，係啦，去釐定我哋叫做一啲叫喺社會上面叫 high achiever，即係有成就嘅人。咁但係咧2.0又會有個跛腳位嘅，係啦，就係咧你可能好成功，可能好獨立，但係有時你過分會推爆自己副偈之後咧，都係搞到自己副偈係筋疲力盡嘅。咁呢個亦都係即係喺 Danko 個 framework 裏邊2.0會遇到嘅狀況。或者有種係咪嗰啲 Indigo Child 嗰種就係即係單打獨鬥啊，同個世界抗衡得好緊要，跟住於是有好重嘅孤獨感嗰啲啊？嗰啲應該係3.0嚟嘅，嗰啲係嗰啲有啲 hit 到3.0嚟嘅，啲 hit 到3.0嚟嘅，係啦。OK OK，因為就係我哋要講到個核心嗰陣，點解我哋會單打獨鬥？好，咁我哋睇睇由2.0去到3.0中間發生咩事咧？因為咧2.0喺我自己經驗，因為我經歷好多年都喺2.0嗰個階段啦，咁就 to 一個 point 就係用死力啊，因為用頭腦啊，係因為2.0嘅世界裏邊好多都係用頭腦，我要去追尋一啲嘢，但係追尋嘅過程裏邊咧，其實係未必 aware，未必知道原來係填補緊細個一啲缺乏被愛啊、缺乏被尊重啊、缺乏被重視嗰啲心靈嗰啲窿窿啦，我叫做。2.0都仲係咁嘅，因為未去到心靈啊嘛。咁然之後就開始係因為無法透過 achievement 去覺得開心，仍然爭啲啊嘛。係啦，咁呢個亦都係我呢幾年最 close 嘅 clientele 就係開始問啦，即係有一定成就啦，但係點解會有種空虛感嘅？點解即係你當名牌啊、物質啊、所有嘢啊，即係社會各方面都覺得佢已經係一個好成功嘅人士啊，但係裏邊有種解唔到嘅空虛感咯。咁呢個就係由二去三嘅契機，所以1去2有1去2嘅契機，2去3亦都有2去3嘅契機嘅，係啦，因為你點樣再儲多啲，就係嗰個窿啊！係啦，你哋冇辦法用更多嘅成就去達到下一刻啊嘛，所以你用死力都唔 work 嘅，hard work stop 死 here，因啦！為我都想經歷下呢啲喎，我都想經歷下呢啲無盡嘅成就與名牌，已經去到10大傑青，但我仍然都空虛，但我冇經有時唔歷過，使去到我冇經歷咁㗎，過有時唔使去到咁㗎。當你真係覺得物質維度嘅嘢，你已經係達至一個狀況，你就冇夠啦㗎嘛。係啊，有真係會㗎，我都經歷啱啱好好笑，好笑，係唔使去到因為我盡先跳到表弟3嘅，係咯。係咯，因為我表弟，我媽同我講起，即係話我表弟，即係佢屋企可能佢太太啊，定佢太太屋企嗰啲，即係好多好有成就嘅人。於是，我表弟都逼得我自己好緊要。跟住我同我媽講，黐線呢個時候仲唔躺平咁？即係如果你明唔明？我有個咁嘅家庭啊，係我一定乜都唔做，拗跛這隻腳咁樣啦。跟住我媽話，咁我冇本事令到你可以拗跛腳啊嘛。嗰個未必有好啊，我跛腳嘅，但係或者係會可以有個 freedom 去做好多唔需要係啦，限制嘅嘢咯。即係善用嗰個唔使煩咯。我呢區好多人都係善用緊呢個，即係幾棟樓收緊租，你咪見佢日日喺度飲下茶、傾下偈、放下狗出下海咁樣。夜晚潛下水打魚，呢區好多呢啲人。即係所以如果有咁嘅物質嘅 fulfillment，梗係唔再掙扎啦，仲掙扎啊咁。咁但係呢個階段亦都係好多人去 turn into 心靈嗰格咯，係啊，咁又可以睇下。好嗱，3.0啦，4個 bullet point 啦，跟住另外嗰兩個我覺得都係重心嚟嘅，亦都係阿華利你咪話啲人開始會成日想問自己嘅使命嗰樣嘢，因為去到3.0嘅時候，其實個使命感好強噶啦，嗰個人已經係啦。同埋已經係將咁多年唔同嘅人生嘅經驗啊、上堂啊、諮詢啊、療愈啊、學習開始做嘅，我哋叫 integration，係啦。但係我好中意隻字就係 integration，唔係 perfection，唔係完美。即係呢個我覺得係大家可以睇下自己係咪都經歷緊呢個狀態。好啦，翻返去嗰4個 point 咧，我覺得一般人睇到我，起碼我自己覺得係都好開心嘅。嗱，第一，工作即係遊戲，亦都即係靜心，幾好啊呢個。係 work is play，係，and also is meditation，係啦。咁即係佢做緊一啲佢可以專注而佢覺得專注係有價值嘅嘢啦。
係啊，就係 creativity 咯，即係你之前你都講過啦，喂，做 creative 唔代表你一定要做廣告界，你先至叫 creative，咁你做任何嘢你都可以 get creative 噶嘛。嗯，咁第二樣嘢咧，第二樣可能複雜少少啦，嚇，holding 個 paradox without needing to。其實呢個意思係咩咧？一去到3.0嘅人咧，我唔知兩位你回想下，大家自己過咗家庭或者聽眾們，你哋自己去回想下。開始唔會一定要 stick with 某一個，譬如宗教或者系統，唔會，因為我會睇到，譬如佛教嘅智慧裏邊，天主教有天主教裏邊嘅一啲耶穌嘅教導，OK，印度教有印度教有啲得意嘅嘢，諸如此類哲學，咁就開始用唔同嘅，即係睇唔係睇個框啊，係睇到嗰樣嘢嘅本質係乜嘢，咁就唔會拘泥於任何嘅派別。即係等於你身心靈裏面都有好多噶嘛，喂，你淨係講能量治療，你係起碼數8款出嚟啦，係咪先？你仲撥大部分你都有兩種，一種係銅嘅，一種係水晶嘅，係咪先？但係唔會拘泥於唔係係咩音叉定係咩最強，咩 Himisa 定係乜，即係專 Key 定係乜，唔會，但係會好似回轉壽司咁樣，你會揀邊個 framework，邊個工具，自己會配搭，就好似你去打邊爐嘅時候，你自己溝嗰個你想要嗰個醬啊嘛，個像係，喂，好係啦，得意喎！尋晚咧有個問題咧，就係問嗰個人咧，就係佢話我又中意星盤、八字、風水、係咯，命理，成日攞嚟睇自己個盤。佢就諗緊，咁呢啲係咪就係即係個盤係咪就係我嘅真實啊？即係我嘅生命就係如此咁樣，類似係咁啦。但係個答案咧就係話，你 buy 嘅嘢就係嗰個階段嗰個 moment 嘅真實。係啊，所以如果而家你覺得星盤風水命理係 serve 你，你咪由佢咯，旅程嘅一 part 啫嘛。係啊，可能下個階段就係 human design gene keys 乜都得，啱用就用，唔係啊，啱用就抌。咁係啊，所以你 buy 嗰樣嘢一定係真實。即係我舉例我老豆啦，佢天主教佢都會去教堂，但係佢冇見過耶穌噶嘛。咁但係我唔會 challenge 佢，你冇見過耶穌你又信佢咁樣。你明唔明？即係所以你信嘅嘢係真實，佢 serve 你，啊，咪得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嗰個 paradox 就係呢個世界乜人都有㗎。如果佢 buy 嗰樣嘢係佢做人嘅生存之道，你咪該搞佢。因為你如果拗係拗得到一個人轉彎，個世界唔使我醒咁辛苦咗啦。啦。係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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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係啊。係啊，所以好正，所以。不過呢個 point 非常之好。係因為去到3.0嘅時候，嗰個人嘅思維已經跳脫咗嗰啲咩二元，你啱我錯，我個系統勁啲，我個師傅勁啲。而家唔係峨眉武當少林，大家而家要群雄大戰啊嘛，大佬啊，唔係武俠小説裏邊嗰啲咁嘅嘢啊嘛。而家已經去到呢個年代裏邊，即係等於譬如我用 AI，喂，你呢 AI 呢個 tool 做圖勁嘅，但係嗰個做 research 勁嘅，咁唔通你兩個你去比較？一個蘋果一個橙，你點比較？都冇 point 噶嘛，喂，做到件事就得啦。嗯咁就會放少嗯咗，少好多一啲執着於啲拘泥於啲框架咯。咁另外一個 point 都好正嘅就係話，去到3.0嘅人咧，即係個意識已經行到呢一格嘅話咧，個安全感唔係嚟自你戶口有幾多錢，個安全感唔係你份工，個安全感唔係你派片你嘅 title 有幾勁抽，而係你裏邊真係做到唔同身心靈修煉裏邊所講，你真係接納到自己，同埋開始唔去控制究竟個人生應該點樣跟自己個劇本，係個 flow 喺裏邊嘅，開始 relinquish 個 哇，flow。呢個尋日都有講喎，咁得人驚嘅 synchronicity。喂，嚟嚟，尋日有人問點樣先係 go with the flow，或者真正嘅 go with the flow，或者即係佢想 go with the flow 啦。咁首先問得呢樣嘢就係其實根本自己好多嘢係想 go with my flow，唔係 go with the flow。咁即係究竟你揸車定係金句係啦？你揸車定係宇宙揸車？你俾唔俾宇宙揸車？因為到最後夢尼坦張卡直頭係都係咁講緊，你有冇時候俾宇宙揸架車？唔係你揸車咁樣。咁跟住，然後咧個答案係 Akashic Record 嘅答案咧，就係話真正 go with the flow 嘅人係有好多嘅安全感，知道佢，譬如我當一個下晝佢如何 spend time，佢都冇嘢趕，佢做咗呢樣時間，做咗呢樣嘢，用出多咗時間，唔等於佢下一個時間就會趕到嘔電，於是佢唔會失去安全感，security 即係 sense of security 安全感同埋信任，就會令到一個人願意 go with the flow 咯。所以呢個完全 match with 你呢一個 point 咯。A P 我冇充啊，
有啊，因為 flow 包括好多嘢噶嘛，flow 包括我哋咪 work with seasons 嗯季節啊，即嗯係你因為講緊個 flow 係宇宙有自己韻律，地球有自己韻律，四季其實已經係一個韻律，節氣都係一個韻律，我哋身體都有一個韻律，包括我哋唔去到唔同嘅年紀點樣對待身體 hormonals，即係其實好多 rhythm 噶，即係等於 Anuno 嗰陣嚟講，地球每一日有個 daily cycle，跟住每28日你有同個月亮有個 cycle，跟住每一年其實就有我哋嘅四季，有好多呢啲嘅 cycle，即係亦都係 part of 一個再大啲嘅 flow 咯。咁如果一個人我覺得去到3.0嘅，就會開始會順應，誒即係你唔會諗住喺冬天跟住你自己要好超級 hyper，哇！你要去係咁做運動啊，係咁 burn 啊，係咁爆噶嘛，即係都唔 align 件事。冬天係 suppose 應該係我哋係應該係要儲去 rebuild 嘅，係啦，應該係要放慢啲嘅。咁呢個咪真係叫 go with the flow 咯，因為本身身體都會 answer 到呢啲嘢噶嘛。又或者有啲人係你正常有光嘅時間就係我哋比較 active 嘅時間，我哋比較多啲能量嘅時間嚟嘅。因為身體同光本身係有呢個 relationship，光係會令到我哋產生 ATP，我哋身體嘅細胞會製造能量，即係呢個都係 part of 個身體嘅 flow 嚟。當冇光嘅時間啦，開始個人就要開始 wind down 啊、放鬆啊，等褪黑激素可以出現啊，so that 我哋夜晚可以有個好啲嘅sleep啊。呢個咪一個 daily 嘅 cycle 咯。但係當我哋去夾硬 hack 或者夾硬唔跟呢啲 flow 嘅時間，咁慢慢即係當我哋唔跟自然嘅 flow，我哋好自然就會同宇宙嗰個韻律真係失去節奏㗎。呢個節奏係嚟自我哋嘅身體，節奏係嚟自本身宇宙而家或者我哋地球嘅啲光暗四季嘅運作，即係呢個都係一個 part of 個 calendar，正等於啫嘛。即係點解大家都要跟農曆新年要做好多嘢，跟住某啲嘅季節我哋會例如冬至，大家會聚埋一齊。即係點解我哋要跟呢啲嘢啫？因為其實佢都係 part of 成個 sequence 嚟㗎嘛。係啊，所以我覺得跟呢個 flow 都好緊要咯。咁仲有一樣嘢就係你個身體裏邊啲 flow 好唔好咯？即係血液循環，大部分人血液循環都好，包括我，即係我好彩有得 BOTT，因為我嚟 period 嗰2日，哇腫到平日係腫到豬咁㗎，會比平日嘅自己係龐大1倍，乜嘢都會龐大1倍。跟住其實係話俾我聽，咦我個血液循環唔夠好喎，呢個咪其中 flow 嘅一種咯。仲有我哋身體啲能量流唔流動啦，呢個 flow 嘅一種啦。跟住我哋嗰個呼吸，究竟呼吸得好唔好？呢個都係 flow 嘅一種嚟嘅。所以 flow 我覺得包含好多嘢。當我哋真係呢啲 flow 全部都係就係你唔會去諗住逼你自己個呼吸。我每一刻我都要 exactly 呼吸，我1分鐘我要呼吸5次，係啦，我總之要 fix 呢個 pattern，唔會噶嘛。你冇可能 all the time 淨係 focus 喺個呼吸度噶嘛。但係你個身體會揸架車噶嘛，個身體都係宇宙嘅一部分咯。身體有自己嘅 intelligence，佢去揸你架車噶嘛。但係你平日係要哇攞咖啡去 hack 啦，跟住我要用呢啲嘢啦，我要 make sure 我點啦，我要 build 自己好大隻。明明本身你個身體個 frame 可能唔係去 build 大隻嘅，你個本身嘅 constitution，你個體格唔係咁，你夾硬逼佢，咁你咪唔係跟住個 flow。係，所以我覺得 flow 呢樣嘢有好多個層次去睇，我哋真係要揾自己個 individual 個 flow 咯，同埋 flow 係每一刻都可以變。你個身體可能下一刻喂突然間無端端眼瞓，咁你咪去瞓咯。但有啲人會覺得，唉唔得，因為我而家瞓咗就等於我今晚冇幾多時間，我會有內疚感，或者係等於啲乜乜乜。咁呢啲咪你唔跟住 flow。喂，題外話，埋嚟前排我同阿 If 咧喺度研究緊我哋自己同啲同事各自嗰啲我哋叫睡眠嘅 chronotypes 咧，因為你講 flow 啊嘛，跟住發現佢叫獅子，我就係紅人加狼，咁基本上個 flow 係好唔同嘅。瞓覺嘅款啊，係啊，係啊，瞓覺款會好唔點研同㗎。究啊？我 send 條 link 我 send 條俾你。link 俾你，因為我發現做完 sleep test，例如我同暖爐係好早起身有啲嚟嘅，係啊，佢兩個係㗎。醒㗎啦，暖爐5點醒，我哦，但係嗰個時間我朝頭早係最 productive 嘅。有啲同事夾硬要我朝頭早開會，我喂，你唔好搞我，我嗰刻係我最 active 嘅時間。但係我去到4點咧，我啲褪黑激素就出現㗎咯喎，跟住你4點同我講嘢，我就會呆滯滯咁樣咯。去到而家夜晚有咩係最瞓得㗎？咁我會係胚胎啊？唔會。但係 for 我哋啲 for 我同阿 Nuno 呢啲 type 即係獅子啦，我哋係要跟我哋好似農夫咁，日出而作，日入就冇唔得㗎啦。所以 Nuno 嗰次我去嚟，咁因為你要出擊啊嘛，係嘛？你要出擊去揾獵物，
然後你會消耗晒啲體力啊嘛，係咪你可以咁講？講朝頭早係我哋最出擊嘅時間咯。嗯，有個人同我講話，如果我要安排活動，最好安排早上。我開頭心諗咁得意嘅，咁但係我後尾我先知佢跟緊佢自己嗰個 flow，佢自己個 rhythm 係。去編排佢嘅工作。跟住我哋 check 晒全公司啦，全部都係紅人嚟嘅。咁會點㗎？紅人就冇咁早起身嘅，冇咁早起身之餘亦都冇咁係。瞓。但係紅人就係最中意唔瞓覺或者去 over exhaust 甚至洗突，即係本身你根本係要瞓嘅時間就唔瞓咯。紅人係有呢個傾向，OK，呢個可以揾集講，好好笑嘅。好好笑。所以你要好開啊好啊，咁可能大家都可以做晒先咯。係啊，咁變咗下一集我哋去講嘅時間，大家就會知一唔同嘅 sleep time。因為我有個同事係海豚，哇就大鑊啦！海豚好難教，海豚每真係好難。晚醒幾次，有啲聲都唔得，光暗嘅調校啦，跟住所有嘅嘢都會影響佢瞓覺。佢係好淺睡嘅，但係呢啲人多數係最 creative 嘅，即係設計啊或者度橋啊，即係佢哋係最好多 dolphins 都係夜晚唔瞓覺嘅。咁啊，仲有一 type 人叫狼啦，係啊，狼就天生可以夜瞓㗎啦，嗰啲 genetics 好勁，即係邊個但係嘅嘢就係哦，但係呢個值得大家去研究或者了解，因為如果我哋講到由2.0、3.0、3.0係 flow 嘅話，瞓覺作息嗰個節律，即係等於你咪近排幫阿 Nuno 翻譯咗我哋嗰個 webinar 嘅，其實就係鞏固翻我哋嗰個叫電磁場啊、線粒體啊、光啊，咁你先至 follow 到個 flow 咯，係啊，咁所以嗰個係其中一體係好重要。好，咁啊 round up 講埋最尾呢個 point 嗯，先啦，係啦，咁最尾基本上3.0咧。其實就係由一個2.0，哇，achiever，我要有啲咩成就啊，賺幾多錢啊，咩 title 啊，升到乜嘢啊，有樓乜乜乜乜嗰啲，叫證明自己咧，就摸去到心靈就係成為自己啦，就知道其實冇嘢需要證明，因為其實一路原來要證明嗰個都係啲 inner child 嘢嚟嘅啫，即係 for say 係啦。嗯，咁當然啦，今集講唔晒啦，因為其實佢3.0裏邊咧，其實再細分，即係由1去到9，咁啊，即係你3.0裏邊，你當每一個1.0裏邊再細分。咁我覺得我好中意佢成個 framework，就真係俾自己知道，無論你而家可能係25歲、35歲、45歲、55歲、65歲都好，你喺邊，同你想去邊。但我要你開翻究竟3.0而家喺地球嘅人口係幾多先？好好笑啦！呢、個就等我陣啦即係呢個係回應埋你嗰個啊？點解我哋去破除即係 Indigo，我都係 Indigo 啦，嚟到呢個世界諗住破除咁多系統嘅時間，成日都覺得自己要單打獨鬥嘅咧。咁啊，而家3.0嘅人口喺全球大約得5%，即係話嗱哦，3.0係嗰個最低限度，係令到個文明可以轉型嘅最低要求咯。好大鑊，人類好大鑊而家地球。因為我想分享尋日我睇咗條片啦，我真係頭都痕埋。有個內地嘅人啦，咁你一睇佢就可能係農村出嚟嘅遊客，佢喺萬里長城上面咧就好野蠻地刻字啊，即係唔知將乜乜姐妹到此一遊類似嗰啲 friend 啦，佢真係佢個唔知佢個親戚就幫佢拍，跟住佢就喺度咬牙切齒喺度。黑字啊，咁嗰個人係真係，佢就係農村風格嘅一個婦人，即係可能瞓覺都仲有個雞尾喺個頭啊，咁即係啊，即係你明唔明嗰個啊皮膚黑黑啊，啲衫又係農村啊咁樣。我唔係話個教育水平乜乜乜乜，但係我係想講，就係呢個世界會有啲人係 no sense 啊，即係唔 make sense of。喂，咁你都話晒，你都嚟旅行啦，咁你都欣賞緊呢個壯麗嘅風景啦，咁。咩你要黑字嘅咁，即係嗰種，喂，嗰個可唔可以多啲人口係文明啲啊？我哋成日談論咩叫文明，即係而家你香港可能經歷都好多就係啲遊客嚟到文明咧，點解佢會覺得隨地吐痰冇問題咧？點解佢去廁所唔可以去得乾乾淨淨？點解佢唔沖廁？文明係好重要，但係原來我哋 even 做到呢一啲守規矩嘅事，doesn't mean 我哋係文明。係啊，因為我近排 press 我都會見到，即係先唔好講嚟自某啲區域嘅auntie 先啦。就算香港人有時出到去，台灣人我見到台灣 group，佢哋有時都會話翻自己。都係㗎。喂，你 make sure 你出到去點點點，你可能喺外地講嘢唔好咁大聲。
或者你用人哋啲嘢，或者去到喂記得嗌餐係每一個人要嗌一餐，嗌一個餐，所得你 respect 緊嗰間餐廳。呢個就係點解我哋人要離開嗰個淨係關注自己嗰個狀態咯。即係呢個我所以琴晚你同夢妮坦去做嗰個 event，我覺得裏邊有個好重要嘅 message，俾你諗大啲。即係當你肯諗大啲嘅時間，你就開始唔會淨係好 focus 喺我啊，因為 focus 喺我好 focus 喺我嗰度，係咪一個問題咧？唔係，但係多數嗰個狀態係個小我好強嘅一個狀態嚟嘅。因為如果嗰個唔係真嘅我咯，係小我咯，唔係真㗎。因為我成日都睇 Gene Keys，我心諗哇，啲 Gene Keys 嗰一盤一開親，我都目定口呆，個個都好勁。就算我係睇頭4粒，因為我哋而家行緊 Gene Keys 嗰個 journey 同100人，個個啲盤其實個個啲 Gene Keys 都係好 powerful，但有時我都會好又唔係沮喪嘅，係會嘆氣就係哇，即係其實我哋距離我哋個 potential，人類同人類個 potential 係有段好長嘅距離，好長好長，好多嘢係未被大家去發掘，所以當你同阿夢妮坦去講個 call message，你唔好諗緊你自己咁細啦，其實人人都可以好勁。嗰刻我好有共鳴就係，因為本身呢個先係佢個真相。但係呢個亦都翻到本身，我哋諗住今集講嗰個微創傷，但係我哋其實3個都覺得可以要講咗啱啱今集想同大家講嘅嘢，先至可以去到微創傷，因為其中一個原因唔係全部喎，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第一未必察覺到原來喺個生命成長過程裏邊呢啲叫微創傷落咗我哋身體喺某個意識度，而嗰啲情緒嗰啲神經系統嘅 rebalance 未做嘅話，其實嗰個人就好難一去二或二去三。跟住今日老師再提埋我，如果大家要去 work with 創傷咧，我落定埋呢個先，所以我哋下個禮拜可以 expand 啦。佢同我講話，如果啲人係真係唔搞個肝，唔搞個腎，佢唔做任何排毒嘅話，其實佢要轉變，即係嗰啲創傷要破除啊，或者創傷要去釋放甚至療愈啊，係好唔容易嘅。佢因為啲嘢扣晒喺個身體度，所以我擺埋呢個 set 起，因為我哋講到2.0就已經講 biohacking 嘛，我哋點樣優化我哋身體啊嘛。Yeah. 所以個關鍵除咗情緒之外，仲有一個 component，老師想我嚟緊會開始分享就係身體咯。兩樣嘢如果一齊做嘅話，咁啲人真係可以有啲好徹底嘅轉化。因為我哋成功見到有個 client 最近喺 Gene Keys Group 度 share，佢個 pattern 跟咗佢好多年，但係佢近日真係去 work on 身體同埋平衡神經系統，佢嗰個習慣甩咗啦，自然地離開。Auto rewire。就嚟，即係佢真係 work on 自己啫嘛，佢真係去 support 佢身體，佢同埋去平衡佢嘅神經系統。佢個10幾年甩唔到嘅習慣就甩咗啦。好勁！我都可以分享順勢嘅，即係順勢都係其中一樣，用你 physical 嘅 shift 以至到你狀態個狀況會 shift 咁樣啦。都下次可以真係講。可以啊，我最近都有 refer 過有啲身體即係寵物身體好有挑戰嘅個案，我都話不如試下順勢啦。有時你以為，因為我 scan TimeWaver 就會睇到，根本就未必淨係身體嘢咯，一定有係扣住咗一堆情緒，扣住咗一堆諗法，因為寵物都可以有自己諗法，有啲寵物我睇完啲 profile，哇，你完全係一個小人精嚟嘅，有自己嘅思想、性格，有自己嘅諗法。咁我都 recommend 咗，所以好多邀請大家以一個更加開放嘅角度去對待嚟緊嘅 journey，因為我哋想好希望即呢個少少心願啦，我同埋你都應該有噶啦，起碼不如快啲多啲人去3.0，跟住我哋先至可以真係開嘢噶嘛，做嘢噶嘛，等待中係有呢個心願啦。尋日直頭個 sharing night 咧，我諗我 repeat 咗幾次，就係話俾大家聽，唔好當你係聽完就算，唔好當你係未輪到你做，唔係，係你要做，唔係逼你做，但係希望你記得你可以做，即係類似咁樣咯。所以有份睇嘅就係希望你記得你係可以做㗎。咁當然你可以揀唔做住，或者亦都可以揀究竟做幾多，或者個力度係點，但係麻煩你記得你係可以嘅。咁所以即係希望多啲人係咁咯。同埋有條問題好搞笑嘅，有個人問佢做咗咩？香港好混亂，世界好混亂，佢做咗好多 SRT 清理，但係都好似冇變過咁啊，跟住就好難受、好憤怒咁樣啦。我好得意嘅個答案就係成本太低啦。即係如果你要做清理，香港同一時間120萬人做清理咧，就清理啦。咁但係個問題冇120萬人同你一齊清理咧，咁個清理就唔係清理啦。咁即係類似係。
咁樣咧，即係幾直接喺嗰個喎。集體哇，好直好直接㗎，所以我講啊！完都係啦，但我都唔可以，我唔可以唔講噶嘛，即係所有嘅嘢我都係係會直接講噶嘛。咁但係個答案就係個成本太低，唔係話你做嘅嘢冇價值，但係你做嘅嘢可以有另一個呈現，即係可能你可以做其他嘢，嗰啲可能係身體力行嘅嘢，真係人到力到嗯嗯有效果嘅嘢你可以做，就唔係淨係收埋自己覺得哇好多嘢有責任，有個要清咁樣，唔單止係咁，嗯咁所以就係、即係有時如果保持個開放度，嗰啲説話係完全，我覺得係好幫到自己去揀得更好啊！即係你咪知有啲咩唔需要咁做咯，可以係實際地做咯，咁不如揀下啦咁。所以我覺得我哋下一集可以將1.0至3.0，啱啱你咪一至九嘅，我覺得 係啊。Steven 你要做個仔細啲嘅分類。我所有嗰啲好有趣啊！嘢睇晒圖㗎啦，已經好有趣，我自己被排因為排到期。如果你睇到條梯，你就知點爬啦嘛。哦，係㗎。因為我係啊，覺得嗰一至九同埋希都係望有生之年，係啊，有生之年快啲可以進化。有㗎有㗎，其實呢2年都係2026同2027。嗱，今個月我覺得大家係好多身體上頻率上嘅調整，我另外會再拍一集講解。即係今朝老師解釋俾我聽，佢話即係而家個 gameplay 同以前有啲唔同，我另外再拍一集係講個頻率。所以今個月大家冇乜動力係正常嘅，我想 confirm 俾大家先。咁但係2026同2027本身就係推動改革，本身就係推動改變。即係如果有人真係有心為突然間由1行到3，雖然中間可能個蛻變嘅歷程要退好多層皮，嗯，你話係咪喺短時間裡面，即係幾年裡面唔可能？我覺得唔係㗎，而家個 energy 根本就係好 support 呢啲嘢，係絕對係係啊，鬥快抌嘢啫嘛。啊！如果2028我哋同個3.0個 percentage，起碼喺我哋個circle 入邊，如果多啲3.0嘅，因為3.0嘅人已經係諗 solution 㗎啦。喂，我而家係啊係啊。等於 Elon Musk 見到個世界，我唔係 agree with 佢所做所有嘅嘢，OK？但係佢有時真係見到一個 problem，佢就會去諗 solution 點樣去解決。即係我哋而家係要呢啲，唔係淨係，但係同埋唔係淨係齋諗，唔係做呢個鍵盤戰士，係點樣大家一齊 come together，身體力行，我哋去砌一件事出嚟，so that it support 某啲應該要發生嘅嘢。係啊，所以我呢個Indigo 非常之期待。好，下個禮拜見，下個禮拜見。拜拜。